大家好啊，我係琪琪。咁啱食完嘢，經過呢度先施西九龍中心嘅1樓，有好多得意有趣嘅卡通 Kuromi、Little Twin Stars 同埋 Snoopy 嘅家品、餐具同埋廚房電器。咁我哋一齊嚟睇啦 ，Let's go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，記得睇埋廣告，唔撳略過或者 skip 就係對我最大嘅支持。仲有訂閱我嘅頻道。首先睇咗啲廚房嘅煲，有呢一個密飯石嘅韓式燒烤煎盤喎，34cm 或者38cm 長嘅直徑，咁就分別就係598同埋698啦，好正喎，可以咁樣燒嘢食喎。呢個盤呢，一個咁樣弧形嘅兜兜咁樣嘅，見到啲相都好想食啊，流晒口水啦。亦都有呢個韓國嘅桃女啊，係598嘅呢個，比我想象中冇咁重喎。原來拎起佢咧都輕 OK 喎。咁裏邊嘅設計咧就係咁樣。呢個我嚟做乜嘅咧？我整煲仔飯嘅，係一個石鍋嚟個2公升嘅。佢攞咗韓國嘅專利技術嘅喎，係天然不黏嘅陶瓷嚟嘅喎。原來冇毒素啦，冇塑膠嘢嘅，都冇重金屬色素喎，安全咧無毒，安全材質 PFOA3 同埋 PFOS3 嘅喎。即係冇人工合成嘅化合物，不黏嘅效果長久耐用喎，咁呢個都正喎，呢個598襟用嘅喎，寫住 K 喎個材質，而且唔會太重，整煲仔飯正，韓國嘅石鍋，仲有呢一個咁靚綠色嘅一單柄嘅炒鍋啦，哇7.2 litre我咁大個煲喎，一家大細或者係好多人食飯咧，大時大節咧我哋煮9大簋都得喎，10層。加厚嘅韓國專利技術喎，石鍋堅固耐用，安全無毒喎，又係 PFOA、PFOS3，即係冇人工合成嘅化合物，適用於多種嘅爐具。原價1988，而家988係韓國製造喎 ，Made in Korea。邊個中意韓國嘢啊？呢個煲就啱晒啦，有啲重量嘅。咁佢手柄咧都係防滑設計啦，同埋咧係防熱嘅喎。咁同埋呢度有個勾咧去勾起啦。仲有呢度咧係可以用一個隔熱墊咧去幫手咧咁一齊咧拎起個煲嘅。中唔中意 Snoopy 啊？我都好中意噶。有一 set 就有3個煲，賣緊598，仲有折嘅喎。咁咧折咗之後咧就係550蚊就有3個煲，連埋一個蓋。呢個蓋咧係可以共用嘅，3個煲都啱用喎。呢個唔得。係304不鏽鋼材質，而且佢都好靚喎，裏邊一體成型嘅喎。打低做一個 Snoopy 嘅標誌 ，Peanuts， 哇！佢係正版啦，當然呢度先試埋，哇，好靚啊！佢哋呢個我嚟煎嘢1流啊，咁啊啱啲細細一個家庭都啱用喎，呢啲好得意啊 ！Snoopy， 韓國製造嘅，仲有呢啲呢個698嘅，都係深煎嘅石鍋啦，3.6 litre嘅，同頭先大嗰個材質咧係一樣嘅。另外，亦都有一個湯鍋嘅喎，個4.3 litre係賣緊798，仲有呢個係防熱嘅呢度2個 band， 哇，好靚啊！材質真係好多 Snoopy 嘢啊！哇，呢個係8手嘅啦，珊瑚絨嘅材質，哇，好靚啊！繽紛色彩嘅 Snoopy， 好開心啊！即刻好想煮飯做家務啊！哇，仲有 Rainbow 嘅 Peanuts， 好靚啊！佢哋一塊幾多錢啊？一塊55蚊。佢係好吸水啦，可以重用啊！速乾嘅珊瑚絨，哇！呢個係有個勾啦，呢度可以掛住嘅。Snoopy 仲可以襯埋呢個好大嘅湯羹，佢嘅食物材質係 FDA 嘅喎，負40度都可以用，哇！超凍嘅天氣都可以用到喎。仲有哇，耐熱去到230度，犀利喎！咁好嘅呢個材質，好似有晒認證同埋1年保養，咁個材質一定好靚噶啦，全部都係英文。好，咁呢個賣緊幾錢呢？100蚊嘅呢個湯羹，跟住仲有呢啲款啦。呢個係啦，呢個咧，呢個同一款咧就係90蚊，係木柄嘅，防熱啦。仲有呢啲夾啦，夾食物嘅。哇，呢個原來都係 Snoopy 嚟嘅喎，呢個係78蚊。哇，好大個喎，呢啲係都係 FDA 嘅食品級材質。有冇帶飯返工啊？或者屋企用都得。佢有叉啦，有匙羹，仲有筷子，一盒。嗰個盒都靚，好精緻，同埋好靚嘅膠。佢係Snoopy，咁
咁就一盒咧就係88蚊一套，就有齊晒咁樣啦。哇，乾淨又衛生啊，有唔同顏色，仲有色彩繽紛嘅直膠刮啦，咁21cm 嘅都係 Snoopy 款，哇，好得意啊！戴太陽眼鏡嘅 Snoopy， 咁呢個咧就40蚊呢啲嘅。咁跟住，哇！一 set 嘅 Kuromi 都有喎，兩隻湯巾都係可以係由呢個嘅-40度去到230度嘅喎 ，FDA BPA free， 可以放入去洗碗機用添。呢個咧就係68蚊，原價128嘅喎。啊，好靚啊你 Kuromi！ 仲有 Snoopy 嘅湯巾40蚊一隻，都係 BPA free 同埋 FDA LFGA 食品級材質嚟嘅喎，都係-40度去到230度嘅個內熱就。仲有呢啲細個好 Q 啊，佢哋嘅鑊鏟啊，呢啲點賣啊 ？Kuromi 58蚊，呢啲鏟就都係呢個58蚊嘅，都係食品級材質 FDA LGB。哇，其實呢度全部咧嘅材質咧都超靚超高質喎。仲有 Snoopy 嘅碗。環保袋148邊度啊？哦，呢度就係 Snoopy 嘅，兩隻手掌大，兩隻手掌高，係帆布袋啦。裏邊就係咁樣嘅，有一個細格啦，有磁石嘅呢度。好，睇翻呢個 Snoopy 嘅，加埋個杯，哦，呢個碗，呢個保溫杯啦，再加埋頭先嗰個帆布袋咧，一 set 就係198，成 set 198咋，淨係買呢個杯啊，都198啦，出邊。分開買，哇！呢個簡直係超抵啊！呢個福袋198，哦，呢個係保溫杯，好 Q 啊 ！Snoopy， 仲有呢個款滑浪嘅，仲有呢啲細嘅，咁呢啲點賣啊？咁呢個復古款咧就係298獨立買嘅，咁呢個咧就係118，哇！好細個喎，好輕身喎，呢個係咪304材質咧？仲有呢個咧就係一般嘅420ml嘅，呢個就228，哦，呢度有就係呢個啦。咁佢係不鏽鋼嘅228 75週年啊，原來 Snoopy， 哇！咁要大肆慶祝下，同埋出咗好多嘅 Snoopy 用品啊，仲有好靚嘅隔熱墊，係硅組做嘅，好耐熱吸濕鍋墊，20cm 直徑就59蚊一個，哇！真係好靚啊！就算唔愛嚟煎鍋，愛嚟掛喺度裝飾都靚啦。哇！有咁靚嘅 Snoopy 陪你喎，即刻令到屋企咧精精神神啊！好，哇！仲有 Kuromi 嘅，全部呢啲隔熱墊咧都係59蚊。仲有呢款美國好興嘅 Stanley 杯，好靚啊 ！Snoopy 係滑緊浪啊，好大容量喎！呢個係你估下幾大？原來係1.2 litre啊，真係超大不鏽鋼嘅真空吸管保溫杯。呢個係大杯嘅設計，分離式吸管送埋個吸管同埋呢個飲管刷。哇，原價498，而家248啊，差唔多係半價。哇，正啊！放冷嘅飲品又得，保溫又得。呢個夏天有佢陪你，係咪開心晒呢？ Snoopy 仲有呢啲咖啡杯係不鏽鋼嘅便攜保溫杯，530毫升嘅喎。哇，又係大杯設計，係有2個飲口喎，應該係啦。裏邊送埋飲管嘅，呢個咧就係228嘅啫。哇，有白色，亦都有黑色，好靚啊！你哋 Snoopy 款嘅，仲有呢啲好靚啊 Kuromi。哇，呢個原來係旅行嘅雙層電水壺。呢個 Kuromi 係雙電壓，有咩特別咧？雙電壓原來呢度你需要喺嗰個國家咧要用120伏咧，你就可以呢度咁樣擰一擰佢。如果需要230伏咧，就擰呢邊。哇，好方便喎，一物幾用喎。呢個仲有撳呢個掣咧，就可以打開呢個水壺啦。有特別咧係呢度可以合埋嘅呢個柄，推一推佢咧就可以合埋，就係咁樣啦。哇，咁方便去帶去旅行啊，或者係出 trip 用都得啦。撳個1字呢個掣咧就可以開始煲水噶啦，好方便，簡單易用嘅掣。佢不受地區使用，行李位置咧擺喺都唔佔位。煲水只需要5分鐘，咁都算快喎。而家特價338咋，呢個 Kuromi 水煲。338嘅，仲有呢個不鏽鋼嘅 Snoopy 款，同埋呢一個 Little Twin Stars， 仲送多2隻杯添，呢個抵啲喎。價錢咧佢就係358喎。仲有呢啲蒸蛋器啦，有 Snoopy 呢個 Snoopy 係248嘅蒸蛋器，蒸3隻啦。呢邊咧就係358嘅雙層嘅 Snoopy，都係雙層嘅蒸蛋器啦。佢裏邊咧配有玻璃盒嘅喎。咁仲有呢個 Little Twin Star 啦，都係358嘅，又係雙層啦。裏邊咧又係要配上呢個玻璃盒嘅。食飯需唔需要呢啲食飯墊啊？就係有呢128嘅 Kuromi， 真係好靚啊！你見到你人人都心動啊！仲有呢一款 Snoopy 75週年嘅，都係賣緊128，
佢呢個咧係內熱去到230度嘅。咁如果你嘅飯壺咧係好熱，啱啱用微波爐叮完或者係好熱嘅嘢放上去咧都冇問題。佢係耐用防水易清潔 FDA 同埋 LFGB 食品級材質，超抵嘢停不了啊！哇！呢度有一 set 就有3個水樽。佢係原來 Snoopy 75週年3合1嘅便攜水樽喎套裝，咁一 set 3個幾錢啊？198。哇！佢係食品級材質，由-10度咧可以去到80度喎，留意喎，唔係100度喎。咁咧佢好靚嘅紫藍色喎，哇！好啱夏天用啊！原來佢一 set 3套咧可以擺晒入去，然之後就好似咁樣，咁就一 set 3個，咁就喺晒呢度啦。仲送埋呢個咁大嘅飲管，係啦，75週年嘅慶祝，每一樽都會提示你時咧，佢要飲水2個鐘就要飲水1次喎，一日咧就提到你咧飲到呢個2 L 水嘅喎，水係好重要嘅對於我哋。咁啊，呢個細個都有提示喎，哇！而且有一個手鈎，方便帶嚟帶去。佢呢個材質咧都係好靚嘅，係 PPA free 啦，飲水位咧，哇，都係有埋飲管嘅喎，好方便，而且材質好結實，好靚啊，好順滑。咁大嘅犀利啦！呢個有幾多 lit 㗎？好大個喎呢個，呢個有2000 lit 咁大嘅喎。哇！真係好見到佢我都心動啊！我一日咧都要飲2-3 lit 水啊！哇！198，你話抵唔抵咧？除咗紫色，仲有呢個咁靚嘅藍紫色。哇！呢個 Snoopy 喺度，佢哋一齊玩呢個放風箏啊！仲有 Snoopy 係粉紅粉藍色嘅，呢個都好靚喎。可以睇到咧，就係細個水樽就係300毫升，中間嗰個 size 咧就係700毫升，然之後就2000毫升嘅，咁即係 total 有3 lit 水喎，買一 set 就有3 lit 水嘅容量啦，哇，好抵啊！如果唔中意卡通公仔嘅，呢度仲有得揀，有呢隻桃紅色嘅就係 Silicone Water Bottle， 係 BPA free 嘅，同埋佢係 FDA 認證啦，咁 LFGB。呢個都好靚喎，啲材質條帶都靚過人，印有佢嘅標誌 B 字頭呢個牌子 Blank Walker， 你哋識唔識呢個牌子啊？而家咧賣緊79蚊，容量係500毫升，內熱同埋內冷咧就係由-40度去到哇220度嘅喎，犀利喎！裝100度嘅滾水都冇問題啊！500毫升帶出街一流啊！除咗呢個桃紅色，仲有呢隻青綠色。哦，呢個大啲喎，原來650毫升嘅喎。哦，都係一樣價錢喎，79蚊喎。哇，好靚啊！特價嘅仲有呢啲開瓶器，係 C 字頭呢個品牌。哇，睇佢材質真係好靚喎，1年保養，有 FDA 食品級材質嘅喎。哦，可以開汽水啦，樽嘅蓋啦，一樽嗰啲唔同嘅汁啊嘅蓋啦，一物好多用喎。呢個只係30蚊咋。玻璃飲管咧都有得賣喎。一 set 就有3色，3隻色，就有藍色、綠色同埋粉紅色喎，送埋個刷嘅喎，就係3合1嘅。佢而家咧係賣緊20蚊啫喎，原價68蚊。可以內冷咧200度去到300度高溫咁犀利，內酸內鹼同埋抗衝擊，內高溫冇異味。咁又係，佢係玻璃嘛，所以佢係冇毒冇源嘅。哇，真係20蚊都抵喎！好靚嘅 Snoopy 咩嚟嘅咧？係煲水嘅？唔係，佢係咧不鏽鋼1公升嘅過濾咖啡壺喎，過濾式嘅咖啡壺。哇，係點樣㗎？可以拆除咖啡過濾件，自動斷電功能，30分鐘保溫功能，360度無線底座咁樣，360度，原價599，哇！而家398咋？呢個喺屋企都可以享受到咖啡啦，係唔需要咧用過濾紙嘅喎，因為本身裏邊咧有一個格咧就係過濾咗㗎啦。哇，咁勁環保喎！佢就係咁樣㗎啦。咁啊唔使額外成日去買呢啲嘅過濾紙啦，慳翻一筆喎又。佢裏邊就係咁樣㗎啦，304食品級材質。哇，佢做工咧好靚啊！個掣就喺呢度，撳下史努比嗰個手爪咧好得意喎，呢個掣係咁樣㗎啦，內部都係304材質。咁咧佢咧裏邊咧都有指示啦 maximum 啦，去到幾多喎？呢個應該係載嗰個嘅咖啡粉狀嘅咖啡。或者茶葉都得啦，哦，跟住另外佢嗰個嘅手柄呢粒咧，哇，都係好靚㗎，好高貴啊！哇，如果滾上嚟會見到係會啡色㗎喎，提示你咧，你杯咖啡 ready 飲得啦！哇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 Snoopy 嘅咖啡機，煲水嘅都有 Snoopy，呢個係賣緊438，哇，好大個咁樣，同埋佢好靚啊！呢個樣，呢個設計好時尚新穎喎。呢度嘅手柄係防熱㗎啦，跟住打開呢度咧，佢咧就係咁樣㗎啦，都係304材質，而且佢有個格咧，煲茶葉得唔得嘅咧？佢有個格俾你㗎喎，淨係煲水嘅。咁裏邊嗰粒剔我嚟做咩嘅咧？
呢個係發熱管嚟嘅，就係咁樣噶啦。除咗白色，仲有呢一隻嘅黃色，咁大個呢，就係原來佢係1.7 L 咁多嘅喎。呢個 Snoopy 電熱水壺，佢半透明水位指示話俾你聽，你個水位去到邊啊？就係呢度有透明嘅標示啦，同埋佢360度呢都可以無線嘅底座啦。咁佢底座呢就收埋咗，你想睇就可以問職員嘅。仲有呢個咁靚白色嘅 Snoopy 智能熱水煲喎，點樣智能法呢？佢係大容量1.7 L 嘅電熱水壺。如果你係自來水呢，你就要煲100度最好。咁如果你係用屋企嘅濾水機呢，咁你直接撳。如果想沖咖啡呢，就撳咖啡呢粒掣，就可以即刻煲完呢，就係可以沖咖啡噶啦。茶葉呢嘅溫度都有，就係70度嘅，咖啡係85度。咁佢可以自動幫你保溫呢30分鐘噶喎。如果要100度嘅話呢，佢繼續保溫100度。咁仲有佢360度可以轉啦，方便爐啦，仲有佢過濾網嘅喎，入邊撳下個掣先，過濾網就係呢度啦，嘴位。另外咧，佢304材質啦，佢輕觸式嘅啦，雙層防燙嘅，呢度係磨砂設計，防滑嘅，佢係3腳啦，安全啦，使用。仲有呢個靚靚白色嘅 Snoopy，呢個係多士爐嚟嘅，咁而家咧佢係有6段嘅烘焙濃淡程度，抽屜式嘅碎砂盤喺下邊。電子觸控嘅，就係側邊呢度，哇，都係智能款嚟嘅，淨係看多士嘅，咁特價咧就係349嘅，佢咧呢個位咧係特厚嘅，可以看特厚嘅多士嘅，呢個厚薄都可以用。呢個咁靚嘅卡通嘅 counter 咧，個優惠去到7月9號嘅。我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如果大家鍾意我嘅片，大家記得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仲有訂閱我嘅頻道，拜拜。